觀眾車喺佛山咧就嚟到呢個小蠻腰下邊啊，咁辛苦都跑過嚟咧，就肯定有勁爆嘢啦！哇，你睇下見到邊個？見唔見到啊？水溶溶的牡丹，黃浩森老師啊，多謝你啊係啦，多謝你啊！我知你睇完，我而家入去睇，而家就入去。正唔正啊？你講正啦啊，點正法？哇！已經係120年嘅大師級嘅紀念嘅作品喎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啊唔講啦，我而家入去先啊，繼續。好嚟咧，呢度梗係有好嘢睇啦！嶺南日韻，妙合自然，紀念趙少昂先生誕辰120週年，一個大展啊！梗有重量級嘉賓過嚟啦，非常之開心啊！喺廣州藝術博物院呢度見到你啊！咁咧就今日咧就好多你爸爸嘅精品佳作展示啊！係呢度咧就好多精品佳作啊！咁都係你爸爸邊個時候捐出嚟嘅？主要都係後期啦，90年代。 90年代，因為真正嗰啲畫咧留低嘅咧，只能喺香港和平嘅年代，即係話冇戰爭嘅時候，即係話由50年開始嗰個年代，可以慢慢嘅積累嘅啫。泰哥都有份捐嘅，好嘢！嗰間大松樹係你捐嘅喎。我同我哥哥合捐嘅，佢想推廣嶺南藝術，點推廣啊？一個辦法就將佢畢生嘅最好嘅精品可以捐俾博物館，使到大家去欣賞。如果賣咗俾人嘅時候，啲人收藏咗點睇啊？所以咧，佢係不嬲都主張啦，同嗰啲學生亦都係講，你嘅好畫唔好賣出去，因為咧畫唔翻㗎。好似咁大嘅作品咧，阿少昂先生係好少有咁大喎。喺香港地方咧，又好細，所以咧嗰個年代咧都係趨向於你畫啲比較細幅嘅畫。呢啲展覽嘅，呢個係屬於展覽，即係代表即係好少有嘅。佢早年嘅時候咧，曾經畫到13年景都有。欣賞趙少昂嘅畫咧，唔一定係大，佢自己覺得佢自己嘅精品咧，係喺個冊頁嗰度。咁我哋過去冊頁嗰度睇下。喺個冊頁嗰度，唔係個大畫。一大畫好多敗筆，有時。大畫好多排筆。係啊，即係幾筆嘅總精品。係重精品。嗱，呢張都係屬於佢好畫嘅。呢張好畫，係。你睇下好簡潔，唔好話好密密麻麻咁。色嘅質感同埋嗰個前後關係嗰啲，哇，佈局好靚。係啊，多一筆就為之多，少一筆就為之少。關生意咧，評趙少昂咧，佢就話咧，趙少昂咧一筆之功。一筆之功。係啊，一筆之功喺度表現咗形神質，嗰個就高啦。哇！呢張名作啊，呢個禮佛一筆之功。嗱，你一筆之功，呢個和尚頭就好啦。個和尚頭咧根本咧唔係勾出嚟㗎，係佢個用嗰個筆咧，咁樣整個人頭出嚟㗎。留個空咧，呢個光線，你同嗰西洋畫就唔同㗎啦。西洋畫就好逼真啊嘛，但係中國畫就唔係寫意。但寫意得嚟咧，你睇佢就嗰個用筆係一筆過嘅啫，形神質俱備，好嘢。咁你話啦，呢度都好多你中意嘅。哇！呢條呢個你要講下，呢個我中意。用嗰一筆嚟睇住個毛蟲嘅肉感啊啲嘢咧，你唔好睇佢好死板，你好似有肉感係嘛，好有彈性，真係好有彈性。嗰條絲好幼細，好簡潔呢張畫，但係嗰個葉咧就一筆咁啊打去嘅，你唔係話係畫得好幾隻葉就好嘢，構圖嚟講咁啊夠㗎啦。好多人咧就話咧。呢啲草咧，幾筆草咧最難。往趙老師啲畫啲人咧畫呢兩筆草咧，100張每一張都畫兩筆咧，邊張字？仲要話要飲茶或者飲酒飲到最興奮嗰一下，再畫出嚟，佢揀到最靚嗰張係嘛？嗰種狀態嚟話，係啊，你係要撞出嚟先有。你走學蘇東坡啊？一見到人哋見到毛蟲好驚㗎嘛，係嘛？啊，佢見到趙老師畫個毛蟲係好中意嘅。係咪好想食咗佢？佢又未買到，油炸食咗佢。大佬，方咗啊食過，好從真係自己理解、慢慢提煉，係啊，寫生觀察咁樣升華出嚟。冇錯啊！嗱，佢嘅禪嚟講，佢係一絕啦。佢嘅禪咧就唔係按照實際嘅禪嚟畫嘅，佢係提升咗嘅。一般真實嘅禪咧個頭係大啲嘅，大頭禪。佢呢個係細頭嘅，你一睇你知道係禪。但係實際嚟講，佢唔係完全仲真實嘅成一樣。你通過個藝術家佢美化咗。大哥嘅點評真係精彩，仲有嗰個又少有啊，大哥好啊！你見得少真係有，不過佢又比較少畫。哇！呢個竹又係靚，呢張畫咧就好靚，呢個竹好難畫。係啊，
其實咧佢就用嗰排筆一筆咁啊停一停，再嚟一筆。我哋見咁多即係仿趙老師嘅作品咧，真係仿唔到嘅。即係嗰個色啊，嗰個厚薄嘅掌握啊，佢哋好難仿到。而家好多假畫就我哋一睇咧就清楚嘅，一睇佢用筆用墨用嗰個嘢就嗰個色個厚度厚薄啊，難嘅好難學。同埋咧好多時咧佢哋會單色咗，其實趙老師係調好多隻色㗎嘛。係嘛嗱？佢個肚好多隻顏色，好難學㗎。多謝泰哥，翻嚟佛山啊！請你食毛蟲啊！哇！佢以為我要掹佢咩嘢啊？掹金鏈啊！攞翻個咪啊！唔使咁驚係嘛？好嚟，到揾你講幾句。趙少昂先生嘅內孫係咪叫做？應該啊。你中意邊張？我中意邊張啊？啲比較簡單。哇！嗱，凡係畫家咧都會中意趙少昂先生簡潔嗰啲嘅。簡潔啊，都幾筆咁。係啊，你哋會中意簡潔。嗰啲蜻蜓就係幾筆，咁啊最靚。蝴蝶啊咁嚇。咁啊，趙少昂先生咧，以前有冇教你畫畫要有自己風格啊？有。佢點講㗎？一定會寫生，跟住就自己會去創作出自己嗰個風格。鯉魚呢條鯉魚。哦，呢個好啦，呢個。嗱，點解佢會好咧？佢嘅構圖係用對角線構圖法，但係佢最重要中間呢條畫得好完整，係咪啊？白色嗰條魚係最重要嘅，做得最精彩嘅咧就係白色嗰條魚嘅上墨藍嘅部分，將前邊嘅白色寫重佢，將輪咧一路越畫越輕，有冇睇到啊？越畫越輕，於是就有一種喺水面同水底唔同水深度嘅感覺嘅出現。第二就係呢一條魚，佢哋一半，因為佢冇寫眼，佢寫得佢好淡，於是就有由好遠游過嚟嘅感覺。佢唔寫佢眼嘅時候，於是咧佢覺得佢有潛落去底下嘅感覺，好靚啊！呢張畫又係精品嚟嘅，麻雀係唔怕凍啊，所以咧佢配麻雀。呢張四平咧又係我好中意嘅一幅松樹，筆墨亮麗啦，結構緊密啦。4張畫咧可以獨立為畫，又可以咧夾埋一齊合剪。好中意啲松花，熒光發光，同埋真係有花粉撲地嘅感覺。係啊，嗱喺度啦，周越老師總結咧係咧就喺度偶遇周越老師咧，其實即係約定嘅。咁啊，希望周越老師咧就係睇過展覽以後咧，再翻屋企激發下自己靈感。我幫你講晒啦，我知你唔想講嘢嘅。得啦，你講得啦。呢度裏邊咧，我睇到嘅就係咧老師生平裏邊嘅一啲嘅可以代表佢嘅精神面貌，代表佢嘅藝術成就。咁啊，所有嘅嘢咧可以涵括喺裏邊嘅咧，就係呢個展覽。係啦，一定要過嚟呢度啊，朝聖啊！